呢度牛池灣地踎茶檔啦，最多人幫襯啦，發鵝。呢啲鋪頭都冇開啊，呢度係剪頭髮嘅，鄉公所。地攤嗰啲生果檔，呢檔都平啊，啲生果多人買啊，發鵝。話呢度新年係好多人嚟買嘅，呢個海味。街頭呢度啲街頭啲攤檔啊，呢度係呢一區啲人招嚟啫，牛池灣唔通係屯門走過嚟睇咩？啲茶餐廳海味啊，消失嘅牛池灣應該仲有幾個月就拆啊！呢間粥鋪我成日食㗎。